今日咧就8月17號星期日，而家咧11點57分到啦。而家去邊度咧？大潭篤落水壩，再去大潭篤水塘，再去大潭篤中水塘，去副水塘、上水塘，跟住咧再去大風坳，再去白架山道，跟住去到鰂魚涌嗰邊走啦。跟住而家都要落去啦，落水壩啦。呢條山路過咯，都聽到水聲啊，好澎湃喎！嗰條壩位啊，我哋差唔多落到底啦，都好多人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哇，好澎湃啊！之前咧呢個未水漲之前咧，我喺下低呢度行，我仲試過喺呢度行到呢層呢度上。而家咧就喺大潭篤水壩下低，睇下而家幾犀利，好耐未見過啦，滿晒。之前咧我哋可以喺下低行嘅。而家唔得啦，難得一見啊！真係水爆嘅。好啦，而家上返去啦。嗱，出邊咧就通去海嘅啦。嗰邊咧水退咗咧，就好多蜆掘嘅，嗰叫黃沙蜆。好，呢度上返去。睇住啲樹藤唔棘腳啊！呢度過返去。幾靚下低，好靚好澎湃，難得一見啊！真係。跟住咧就跟住呢條路出返去，而家去邊咧？就去大潭篤水塘。啊！無端端落雨，而家都係1號，去到呢度尾啦，差唔多。嗱，呢度如果水退咧，呢個位咧就可以刮蜆嘅，都好多蜆刮。但係呢度咧都有好多海星嘅，睇好啦啲海星，唔好搞佢。不過最好連蜆都唔好刮啦，由佢啦。跟住咧就喺呢度上返去啦。呢間國際學校，哇都好大風，斜路上到嚟啦。呢度叫大潭水塘道。對面可以搭巴士落返筲箕灣就得。如果唔想返筲箕灣咧，咁喺呢度直去過對面就可以去柏架山道噶啦，落鰂魚涌啦。好，而家過馬路，
睇車啦，小心啊！兩邊有車㗎，可以過啦，冇車而家。好，繼續呢度去。過咗嚟啦，嗱睇下幾靚，都係落緊雨。大潭郊野公園，呢度以前呢啲人就喺呢度跳水落去噶啦，玩跳水啊，就喺呢個同呢兩個膊跳落去，不過好危險咯，最好唔好咁做咯。滿晒啊！先前呢度都係江塘，係啊，就喺呢邊流過去呢邊，滿晒咯而家。而家就行到嚟邊度咧？大潭水塘石橋啦，就建於1907年嘅，下底有3個窿㗎。就上屬咧，就2009年咧9月咧就列定為法定嘅古蹟啦。古蹟嚟㗎，呢條橋係幾靚。而家行到邊度咧？呢度叫做淺水灣坳，呢度上去嘅。而家唔上，而家過呢邊，繼續過呢條橋。如果頭先喺呢邊過去咧，就可以上到去嘅。而家繼續過呢邊，上斜路，繼續上呢條橋。咦？好澎湃喎，低！好大水啊！好，繼續行。落咗雨啊！繼續上呢條長命車。呢條斜路咧，如果同青山比，就冇得比噶啦。呢個叫輕鬆噶啦，條斜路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啦，睇下大潭富水塘4分1公里，仲有1/3小時。呢度繼續上，呢度咩咧？而家呢邊去就係港島林徑筆架山段，就呢邊去柏架山段。好啦，繼續呢邊過啦。哇，好犀利啊！呢邊好澎湃。呢邊真係個水都係正常，而家落腳行啦，照上。好啦，上到嚟個水塘位嘅又，成把線咁，上返去。
大潭富水塘，繼續行呢度，港島徑呢邊過。水務處唔可以放魚，唔可以餵魚，唔可以抌垃圾，唔可以游水，唔可以俾隻狗游水，就係咁。繼續喺呢度過。嚟到呢個位啦，大風坳兩邊都大風坳，一又4.3公里，4.3小時，兩邊都係。呢邊呢，左邊呢就去黃泥涌，右邊我哋行右邊去柏架山道，柏架山道就行呢邊。好大風啊！咪啱咯，而家去緊大風坳啊嘛。而家過呢條橋啦，去大風坳。哇！個山谷好靚，個山谷好翠綠。水塘，跟住嚟到呢度轉左，嚟到呢度有個分叉口，呢邊呢叫做港島林徑美景路段，下低呢度。呢邊呢就北拿山，一又4.1公里，4.3小時，啱啦呢度啦。柏架山段行呢邊，呢邊冇錯噶。繼續呢條路上，就可以去到大風坳噶啦。繼續上路。好，不停上呢條長命車。今日都好大霧啊！呢度可能落完雨啦。嚟到呢個位啦。呢個都算小型嘅天書壁咯，繼續行，行到嚟啦，有流水窿。白蒙蒙啊，好大霧啊！前邊都白蒙蒙啦已經。好正！啊！救命啊！我俾個蜘蛛網棘住咗啊！點啊！救命啊 ！Help me！ 黐住我啦！隻蜘蛛精蟹精嗒我啊！上到嚟呢個位啦。
呢邊咧就落翻鰂魚涌噶啦，3公里1小時，而家呢度開始落。柏架山道呢度開始去。落雨落到而家未停過，不過好在而家唔係大雨。好啦，行到嚟呢度啦。呢埲牆都幾靚喎，有少少流水喎。繼續呢度落。嗱，對面油塘、觀塘啊、油塘啊都喺對面。睇個山，好大霧咯，白蒙蒙啊個山。繼續呢度落，好快落到去。呢度咩嚟嘅咧？呢個柏架山道燒烤區3號場，呢個燒烤場嚟嘅原來。繼續呢度落，呢度周圍都有地衣啊！睇下啲樹木，呢度空氣真係好好，清新空氣。呢度可以休下息嘅，有幾張凳。小水坑，周圍呢個小水坑。呢個牌寫咩呢？向上大潭篤水塘大風坳，呢邊呢就康柏郊遊徑，但我哋唔係行呢邊。我哋繼續呢邊落去鰂魚涌，呢度繼續落山。休息亭啊，呢度有個，繼續落。呢度去邊嘅呢？鰂魚涌樹木研習徑就呢度落㗎啦。康怡花園嘅落去，呢邊上去呢，就係金督馳馬徑嘅。呢度如果夜晚黑呢，兩邊呢好多螢火蟲嘅，好靚。而家光睇唔到，夜晚就有嘅。嗱，去到呢個位啦，嗱，都有條山路，金督馳馬徑、寶馬山呢度都可以上去嘅，就嚟落到去噶啦，鰂魚涌。行到嚟呢度見到個叫咩啊？林邊生物多樣性自然教育中心。就呢入去睇嘅，我哋照落返去，下次先睇，而家唔睇。點解下次先睇呢？因為而家我哋趕住落去食下午茶。如果睇咗呢，就冇得食下午茶。行到嚟呢度，哇！呢埲牆幾靚，嗰啲地衣。好翠綠啊！好靚，好靚。沿途呢埲牆都好多地衣啊！呢啲唔係叫地衣，叫青苔。
係喎，呢叫台線啊，唔係斜。好多台線喺度周圍得。呢埲牆真係好靚，全部都係台線啊！呢埲牆嘅台線都係好靚，哇，密麻麻，睇落去好舒服。好啦，落返嚟咯，落返大馬路啦。嗱，下底鰂魚涌。嗱，而家嚟到啦，鰂魚涌街市啦，熟食中心啦。好啦，完成呢條路。如果喜歡呢條影片，歡迎留言、讚好、訂閱，多謝各位收看，拜拜。